早晨，我哋而家直擊呢個人民英雄。又，你攞咗咪 OT 啊，大佬？做咩唔影靚女嘅你？哇！我哋而家做緊咩嘢啊？咩做緊咩嘢？我做緊啲乜嘢我哋喺度？我哋而家預備緊上堂咯。預備緊上堂。我又講馬利好好買咗蛋糕仔啊！再摸，我今日我唔知你哋捱肚餓。多謝你啊！裝安，你知唔知？呢個係好難飲嘅秋梨枇杷。本身約食早餐喎，跟住點知咧佢遲到10點半仲喺 high 神嘅。係啊。係啊。咁阿美麗姐有咩回應啊？咁係咪蝦有嘢啊？咩？邊個蝦有嘢？你真係蝦有嘢啊！咁你有咩回應啊？你有咩回應啊？快啲去揾美麗姐交代翻呢件事啦，你。好啊。咩你話係咪啊？佢揾啦，佢換緊衫俾我睇。我要上鏡，我要上鏡。阿 Joyce 咧，佢約咗我食早餐。Joyce 喺邊啊？好肚餓。你有冇係想食呢個事？阿 Joyce，我哋不如快啲入去問佢。阿 Joyce，我知你喺度嘅。就係咁可憐，沙變得好遠，我一定可以同阿 Joy 食早餐。早餐。今日嘅陽光好好。早餐。一定會同我哋食早餐。纜車翻到跌落坑，可能之輩阿 Joyce 就係咁舒服喺度瞓緊覺。黎兵冇守信用。我哋一齊去探究啊 Joyce 究竟尋晚做咗啲乜嘢嚟？佢呃我啊！阿 Joyce 冇呃我。點解你咁做啊？阿 Joyce 冇守信用，約咗我哋食早餐，但係冇出現到，仲連累咗我哋4個人。點解我慢咗？阿 Joyce 喺邊啊？我笠咗。我冇力再行啊！我冇屎屙。我明明喺大家學校有位俾你，點解你唔嚟？點解咁樣？今朝食早餐嘅居民台企反前台演員群起反角，點解有幾個人企出嚟？我要同美麗姐食早餐。有一傳十，十傳百，我要同你一齊食早餐。佢哋走去發咗生。